咁啊，聽講咧新加坡好多生態影嘅，咁啊同大家嚟呢度，咁就睇下有啲咩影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就係我今次嚟新加坡咧係好多嘢搞啦，咁啊另外就係搞晒啲嘢啦，啲同事就翻晒香港啦，咁啊我自己留低啦，咁啊繼續去睇下有啲咩嘢咧可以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大家見到好超級大雨，咁啊要考驗下即係我嘅防水能力同埋啲機嘅防水能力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出發去睇下有咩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開始片之前咧，記得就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，同埋支持下我咧，即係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咁啊記得留言傾偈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我哋出發。咁今日嚟到咧就係濱海灣花園啦，咁我相信啊，即係大家嚟到新加坡咧，應該就一定會嚟呢度啦。咁但係咧比較應該少香港人知道咧，應該係咧，其實佢咧係好有生態嘅價值嘅。咁除咗好旅遊嘅即係一啲參觀嘅植物園啦，或者係佢嘅打卡位咧之外咧，其實咧佢都有即係一啲嘅生態池啦。咁所以咧大家咧都可以一齊去睇下嘅。咁好似呢個位咧，即係網紅打卡位啊，咁好多人咧都會喺度咧，就都可以影到咧，即係一啲嘅打卡相啦。咁但係咧，上網睇到咧就係話有啲咧水賊咧都會喺度出沒嘅。咁但係咧今日咧睇嚟就係冇乜嘢啦喺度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嘅。咁我哋睇下咧有冇其他生物喺度啦。咁我哋咧照樣咧就睇下有啲咩影下啦。咁我去之前咧都做咗少少功課啦，咁啊上網睇咗有啲咧人哋咧入得嘅地方咧，我先會行入去。好似呢個位咁咧，我都見過有YouTuber 啦，就行入去咧好近咧就見到水質，咁我依然咧都行得入嚟。咁但係發覺咧入邊咧都係咧經常出沒咧有啲咁嘅水巨蜥啊。咁其實咧，之前有一日咧，我都嚟過一次，行過一次嘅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日係頭一次見到啊，兩條咧水巨蜥喺同一個位置嘅，咁都幾特別啊！咁佢嘅公園入邊咧有個翠鳥池啊，咁當然都要去望下啦。咁但係咧第一樣嘢見到咧就係一隻鴨喎，綠樹鴨啦。咁其實咧我由去朝頭早咧，佢已經喺度啫。去到咧差唔多嘅近黃昏嘅時候咧，佢都仲係企喺個石上面啊，都幾搞笑啊！咁公園入邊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生物啦，咁所以咧其實我都未必一定咧淨係話影雀仔嘅，咁所以都有陣時都會留意下啦，有地下啦，或者係咧樹上面有唔同嘅小生物嘅。好似咧，即係我行下咧喺地下咧見到一隻即係沙士變色蜥啦，咁就係咧比較即係近啲，咁所以咧即刻抽翻部 Z52啦，加翻支5250咧就去影相嘅。咁通常我自己就係先影咗記錄咗先，然後咧就改變個角度咧，揾一個角度去影一啲比較靚嘅角度嘅。咁好可能啦，始終同天氣有關啦。咁其實咧就嗰朝早咧，其實啲動物嘅情況都唔係太活躍嘅。咁就算咧，即係原本原以為會周圍見到紅眼嘅，因為我上一次嚟咧係見得好多啊。咁但係咧今次過嚟咧又唔係真係好多咗，可能真係咧同天氣係有關係嘅。
咁但係咧，即係唔緊要啦，即係行下啦，咁就好似咧，即係喺呢啲位置入邊行咧，好得意嘅。咁啊，你喺香港嘅即係樹林位置行咧，同喺外國嘅樹林位置行咧，你所聽到嘅聲音係會唔一樣嘅，同埋昆蟲啦，即係等等嘅聲音咧，都會咧係一啲有唔同嘅感受同聲音啊。咁大家即係有機會去到咧，都可以感受下當地咧即係啲唔同嘅聲音啦、特色嘅。咁之前咧同大家去過台灣嘅大安森林公園啦，咁我好中意其中一個設計咧，就係個森林公園下面咧係一個停車場，咁方便翻咧即係一個城市嘅規劃啦，亦都有停車位咧，俾大家嚟到嘅時候咧有得停車。咁而呢度咧都係一樣喎，原來下面咧係有個停車場喎，咁即係話喺生態公園下面咧本身已經規劃得幾好。咁當我行到呢棵樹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咦有啲特別嘢喎。因為咧，即係開始停雨嘅關係啦，咁可能咧就係咧啲變色咧就出翻晒嚟，咁所以咧佢嗰個樹嗰度咧其實有叫做2、3條喺度嘅。當然咧，影呢啲小生物咧，即係攞住支600.3嘅話，真係對焦距離咧有啲遠啊。咁所以咧，最好我都係咧抽翻部752啦，同埋T5250出嚟。咁其實咧，即係都幾抵用嘅。咁呢支鏡頭咧，即係我自己又本身好中意嘅，因為價錢平啦，出嚟嘅 quality 高啦，咁亦都係咧最近對焦距離近啊。咁所以咧，影一啲咁嘅小生物咧，亦都係好適合嘅。咁其實因為咧佢個角度實在太靚啦，咁啊我咧就影咗佢一陣間啦，咁啊亦都見到一位外國人咧拎住相機行過，佢都好奇怪啊，佢喺度影乜嘢咧？咁當然啦，呢啲因為係當地嚟講算係常見嘅生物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咧可能覺得比較奇怪嘅。所以話即係亞熱帶地方真係好難講啊！你睇下。又出太陽，所以就頭先就好大雨，而家咧就好熱，係啊，咁啊，不過出太陽都係好嘅，有啲唔同嘅生物咧都會咧因為出太陽而出嚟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多啲嘢睇，我亦都可以多啲嘢影。咁因為咧頭頂上不停都有啲軍機飛過啦，間中我都會喺舉機試下影下呢啲軍機嘅。咁但係咧，當我行下嘅時候咧，發覺樹入邊有嘢飛過，哇！真係咧，即係唔舉機猶自可，一舉機，哇！即刻見到好嘢啊！咁啊，都其實都好緊張啊，因為咧叫做第一次見到呢一隻。咁一隻馬來嘅白色鶇啦，咁啊本身咧佢係一個咧即係比較鮮豔顏色嘅雀仔，亦都受好多雀友咧青睞啦，亦都係咧好想影到佢。咁我今次咧影到佢咧都係算好彩，因為咧佢就跳咗1-2下就已經走咗啦。同埋公園入邊咧都有個水族箱啦，幾有趣嘅，咁亦都有巨骨魚睇啊！咁大家如果行過嘅話咧，記得去望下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沙士面色色嘅，即係頭先我影到隻咧，今次旅程咧亦都俾我咧影到啲唔錯嘅嘢。咁始終咧，佢哋咧對於喺個食字入邊咧都比較係多啊。咁其實佢呢種物種咧係一種高度嘅入侵性物種，咁喺好多城市入邊咧都有啊，即係啲入侵種嘅即係出現啦。咁其實佢咧，譬如喺台灣亦都係就係作為一種入侵種嚟嘅，因為佢喺城市嘅生活啦，即係亦都影響唔到佢啦。咁變咗佢咧喺唔同嘅地方，亦都係入侵得幾勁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有陣時我哋咧，即係我哋去睇到啲生物啦，咁我哋咧都會咧一日去記錄低佢。咁啊，再慢慢研究就會了解到咧唔同嘅生物咧佢哋嘅情況。咁當日嘅鳥況其實咧唔係算係好特
別。咁但係咧有啲嘢咧都常見嘅，但係咧我都會好中意影啦，好似白虎鵪鶉咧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如果你熱愛嗰樣嘢咧，其實你基本上係都唔會點話影厭嘅，因為每一次佢出現嘅地方啦，或者角度啦，或者你諗到嘅嘢咧，亦都可以係唔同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大家可以咧，就當你成日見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諗下係有啲咩唔同嘅想法咧，去擺落去拍攝入邊。其實黑嬸黃麗咧喺呢個公園入邊，我見過唔少次啊。咁但係好唔好彩就因為每一次咧硬係有啲嘢遮住啦，硬係有啲嘢擋住啦，咁未必一定可以記錄到一張好清晰嘅大頭照啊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即係叫做可以順利見到啦、影到啦，已經好好噶啦。又準備落雨，但係都而家其實我已經影咗差唔多6個鐘頭，6-7個鐘頭，不過都 OK 嘅。今日嘅收穫豐富，我唔拆個 cam 出嚟，直接用呢個，你睇下，咁對住自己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啊！咁啊，又去到而家好細聲講嘢，因為驚嘈親人。咁啊，去到回程啦，回程咁啊離開呢個新加坡啦。咁今次過嚟新加坡，其實我覺得幾特別嘅，因為其實我都要做係啦，我真係第一次過嚟。咁撇開要佢有啲嘢搞啦，有啲嘢做啦，咁之外。其實如果講成個旅程，我覺得體驗就係覺得新加坡呢個城市係好乾淨啦，規劃好好啦，對人好好，即係對嗰個市民好好啦，即係了解咗佢哋一啲即係同事傾個偈咁啊，了解咗呢度嘅住屋啦，跟住個民生啦，咁然後個多元城市啦，咁仲有就係。佢對野生動物都好得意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幾日，其實我抽2日啦，2日出去叫做即係我好想多幾日嘅，好似今日咁又係冇時間出去咁啊。雖然我係搭夜晚機，咁但係都係冇時間出去，咁都唔緊要啦。咁呢就抽2日出去影，已經好體驗到呢個新加坡。喺即係城市規劃啦，喺野生動物嘅保護之下係好好嘅。咁最記得佢啲同事有講到咧，就係原來新加坡啲野生動物咧攻擊你咧係佢冇問題嘅，佢動物係唔會有問題嘅。但係你如果攻擊翻嗰個野生動物咧，咁就好大問題啦。係啦，咁就唔得嘅。咁呢個都幾有趣一件事。咁另外就係你會見到。隨街都會有啲我哋香港，即係可能始終亞熱帶地方啦，隨街都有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生物啦，即係蜥蜴仔啦、巨蜥啦。即係雖然今次我淨係見到巨蜥，見唔到水獺啦，咁但係都冇辦法啦。我當日我可以留嘅時間已經留到最晏，然後都冇辦法見到。咁啊，希望下一次再過嚟會見到啦。咁但係當然除咗水之外，都有見到好多唔同嘅生物，咁都好開心嘅。因為其實都係一個好好體驗啦。咁啊，可能呢個今次條片又唔係咩旅遊片，唔係專登哇要攀山涉水，要去做咩生態咩研究，唔係嗰啲。咁但係就希望都帶到一種唔同嘅影片俾大家啦。因為其實我都諗咗好耐點樣去拍呢件事，到最後咧。計劃追不上變化，咁啊一來天氣啦，二來有好多嘢嘅安排啦，三來係咯，咁啊其實即係太多嘢變化啦，咁所以就我盡量能力可以拍到幾多得幾多俾大家睇下，
咁希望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啦。其實 like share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有乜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嘅。咁對於今次嘅旅程啦，有啲咩特別啦，咁係都可以一齊傾下冇所謂嘅。將來咁我再有機會可以過嚟嘅話咧，我盡量係啦，又會再做好啲俾大家睇下啦。亦都希望如果有其他地方我要去嘅話，咁亦都會拍 video 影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去即係拆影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近排都比較多咗吹水片，因為其實我覺得無論 review 片啦、吹水片啦，我覺得大家都好似幾中意，咁所以我都繼續會努力去拍更多嘅片俾大家睇下嘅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可樂嚟嘅又唔係酒嚟開，拜拜。好似唔着盞燈嗰啲，哇，好似係咯，好似唔着嗰啲，算啦，唔好着。